喂，大家好啊，又係我赤木司令啊。今日講咩呢？今日嗰個電影觀後感呢，就係重返寂靜嶺。咁啊，啱啱我就睇完，因為第一日知道重返寂靜嶺可以喺內地度上畫呢，因為我哋內地買電影戲飛呢，我哋就喺個微信入邊去買嘅。咁我第一日睇到佢，哇，係排上畫喎，呢單嘢有得諗喎。我係非常非常之 excited 嘅，終於望穿秋水啦，成個幾兩個禮拜啦，終於睇完啦。值唔值得睇呢？我哋喺度一陣間再講啊嚇。咁你放心，今次咧係唔會有劇透，因為而家我個模式咧，我分開咗做嘅電影觀後感同真正嘅影評咧係分開嘅。睇完第一次就會先話俾大家聽。呢套戲入邊啲情況點樣啊？適唔適合去睇啊？甚至乎有冇啲咩新聞啊？我會咁樣講講，即係大約俾你知道呢套戲佢個製作好唔好嚇？咁入邊啲演員認唔認真，演技好唔好嚇？美術指導好唔好？啲剪接手法好唔好？我先俾你知道呢啲先。咁但係真正影評咧，你應該2日後先出街，即係起碼等你哋星期六日或者可能星期5、6晚睇晒啦。星期日坐低喺度為大家吹下水咁樣。咁到時先會出正式嘅影評嘅。咁喺度講翻個正經嘢先，就係重返寂靜嶺。咁值唔值得睇呢？我自己睇完嘅感覺啊，我係覺得非常非常非常值得睇嘅。點解咁講呢？因為首先我分3個層面去睇先啦。我認為演員咧，佢哋嘅戲做得好唔好咧？其實我覺得男主角唔錯嘅。咁同埋呢套戲其實真係冇乜演員噶，嚟嚟去去我諗佢其實講真啦，佢連大茄都唔係出好耐嘅，就真係其實成套戲你嚟嚟去真係見1、2個人嘅啫。但係佢一出現其他人嘅時候就好多人咯。咁但係出現嘅一個咧，來來去去成套戲應該係唔超過30個演員嘅，我睇晒應該係大約20幾個演員啦。咁但係嗰20幾個茄喱啡咧，都係我諗成套戲出唔出夠超過3分鐘咧，應該係唔夠3分鐘嘅。跟住成套戲就係CG 啦，男女主角啦，咁同埋額外遇到啲角色啦。咁但係咧你話哇咁套戲會唔會好悶啊？我自己睇完嘅感覺咧，套戲咧係冇悶過嘅。因為講翻轉頭，如果你有睇過《山囂1》同2嘅話咧，你就會知道佢其實由頭到尾都係，因為1同2其實係有連貫噶嘛，講嗰個故事。咁如果你有睇過或者你未睇嘅，我建議你去睇一睇先啦。因為佢今次嗰個故事咧係將第1同第2集嘅故事咧，佢今次第3集講呢個重返寂靜嶺咧，佢係將成個故事線定喺第1、第2集之前嘅。咁變相咧，如果你有睇過第1同第2咧，你就會理解啲佢發生緊咩事咯。因為我自己嘅感覺啊，如果你係冇睇過第1同第2集咧，因為我頭先入場嘅時候咧，有其他佢好年青嘅，我諗第1、第2集嘅時候，我諗嗰個妹妹仔同埋啲哥哥仔應該都未出世，或者可能手抱飲緊奶嘅啫。咁但係我居然見到佢睇到佢喺後邊好感動，喺度喊，哇咩料喎？心諗使唔使啊，大哥有冇咁感動啊？真係咁樣。咁咧我建議啊，如果你去睇嘅時候咧，最好你揾翻第1、第2集睇咗先。即係如果你冇打過遊戲咧，你起碼理解咗寂靜嶺個故事點解會咁樣發生先。因為如果你唔知咧，你係會睇得比較辛苦嘅。所以我嘅建議係睇咗第1、第2集，你先好入場睇第3集。咁第3集就係最早嘅，咁你就會明白成個故事嘅流程係點樣樣啦。咁亦都喺嗰個劇本上面咧，今次第3集有冇崩壞咧？有冇甩碌咧？我認為係冇嘅，同埋好好，我覺得真係做得好好，因為佢今次係可以叫做無縫接軌咗成個山囂嘅故事發生緊乜事咯。因為如果你有睇過第1集、第2集，你就會知道原來佢大約個世界係咁樣樣嘅。而第1、第2集有好多嘢你未解開，其實有好多嘢出現係
不明所以嘅。佢今次第三集講埋俾你聽點解，咦原來同埋點解嗰個女世界表世界會係咁樣形成，而咦點解佢會咁樣形成？唔係嚟自於一個根源嘅，哦原來係指一個地方入邊，只要有同類型嘅事情，佢都有機會同類型有同樣條件去觸發呢一個機制嘅。哦原來係咁噶，亦即係話咩呢？亦即係話其實佢今次第三集佢就講咗俾你知，山魈個女表世界同埋現實世界係發生緊咩事，同埋每一次真係女世界到嚟嘅時候，係咪真係因為你呢？其實有好多時候未必係因為你嘅，可能係因為佢今次佢將嗰樣嘢講得好透徹啊，咁你就會哦原來係咁樣嘅。即係有好多時候，因為我自己打山魈咧，我都唔係集集咁打，同埋我自己都係唔敢一個人打恐怖 game。當其時都係成班中學仔坐埋一齊，一個打其他隔離嗰啲就喺隔離傾偈啊，或者我哋自己打 PSP 啊，佢喺度打個大電視嘅，就喺度打山魈，我哋喺隔離陪住啊。咁同埋我哋都打得好斷下嘅，有時有啲嘢諗唔明就大家一齊喺度諗啊，究竟呢個位點走啊，會係點樣？咁變相咧，其實我自己對真正成個遊戲故事骨幹我唔係好清楚嘅。不過電影咧，我就睇咗好多次，咁變相我就都幾清楚。因為如果遊戲我就1到3集左右啦。咁佢今次佢就話，今次嘅電影就係山魈 2啊嘛，我都冇乜印象啦，因為我哋打山魈嘅時候，哇，好細個，10幾歲嘅啫，十幾啊，我都唔記得10幾啦。咁但係翻翻轉頭啊，今次電影個劇本我覺得係好好，真係好好。點解講好好呢？係因為佢成件事係有關係嘅，即係男女主角嘅遇上啊，同埋到最尾即係佢有摩擦嘅時候，佢就再講翻出嚟點解佢哋遇上啊。哦，去到最後邊嘅時候，男主角如果再做一次選擇，我會點呢？咁樣。我覺得成套戲個劇本係寫得好好，真係好好。你亦都估唔到喎，佢寫啲咁老土、咁核突、咁狗血嘅劇情啊！我講真喎，我今次冇覺得好難受啊，即係冇個心入邊諗使唔撚使啊？啲話又係呢啲夠啦，大佬咁樣。即係今次睇翻呢啲內容呢，即係當然佢唔新得晒，但係佢亦唔係完全好老土嗰一種咯，咁我覺得 OK 喎，反而我受喎。同埋我講真嗰句，哇！你原來你帶住一個睇恐怖片嘅心情入去，無端白事，哇！原來係都有少少愛情因素喺入邊，咁樣去牽住個故事走呢，我又覺得 OK 喎。同埋我同你講，我點解話佢個劇本得呢？我可以好老實話俾你聽，其實佢呢套戲呢，嗰個導演個剪接手法呢，我話俾你聽，真係剪得好碎啊！佢係碎到點樣呢？係碎到可能你幾分鐘就轉一轉嗰個環境噶啦。嗰個環境意思就係佢呢頭可能死噶，就嚟死噶啦，咁樣轉個頭佢就佢會出現咗喺第二笪地方，喺個醫院度，或者喺條街度，或者喺佢個回憶入邊。即係佢其實佢個古仔佢剪得好快噶，我覺得即係，但係還好喎。佢去表達俾你嘅手法呢，唔難明白㗎喎，因為你一睇佢呢個我一陣間喺一陣間嗰度講，我而家先再講埋個劇本嗰度先。我覺得佢喺嗰個畫面上面，佢運用一個好叻嘅手法，因為佢將現實世界佢嘅回憶同表世界、裏世界，佢係分開咗3個唔同美術嘅通，同埋佢而家發生緊咩事，現實嘅世界、現在同即係 now 同 before， 佢都嗰個顏色都係唔同噶，佢會好容易令到你知道佢而家喺邊度咯，即係唔會有一種混淆。哇，大佬你剪到咁碎，我點知你而家講緊邊忽啊？佢唔係，佢係喺表世界、裏世界、現實世界嘅回憶入邊，定還是現實世界嘅現在？佢係分得好清楚俾你。你一睇佢嘅顏色，你知佢而家喺邊度啦，啱啊！所以我覺得佢呢個其實我一陣間我要讚一讚佢美術嗰度嘅。佢劇本就係咁樣去咯，而成個古仔你話會唔會有種斷開咗或者留咗一個what if 咁樣嘅嘢？冇，我覺得
我覺得冇啊，因為我自己個人成長經歷，我睇落去，我覺得 OK 可以啊，即係佢嗰種，其實佢最尾做嗰種，佢唔使噶啦，你已經知道個男主角嗰個選擇係點噶啦，你已經知噶啦，亦都我覺得就係呢套戲，我睇晒成個故事，我就知道點解重返寂靜嶺可以喺中國大陸上畫啦。咁但係我都睇到網上面有啲新聞嘅，咁佢都講，咁國際版本又同中國版本係唔同嘅喎，原來剪咗2分鐘走嘅喎。咁咧嗱，我喺度有個好奇，因為之前香港嘅電影翻大陸上，佢哋有啲電影嗰個結果導向係唔同啊嘛，因為條例嘅問題。上次睇阿古生嘅訪問，佢有講到話，而家中國大陸嘅電影，如果你要喺大陸上，唔可以唔同版本，要同一樣嘅版本，要同一樣嘅結果。嗱咁即係而家嘅條例改咗啦，咁亦都咁樣講。啊咁，如果國際版入嚟又點呢？佢而家佢剪咗嘅喎。即係會唔會即係可能你如果同一個導向結果就得，你可以少內容，但係你唔可以唔同結果、唔同解釋、唔同導向方向，係咪咁嘅意思呢？因為如果係咁嘅話呢，我就覺得哇，咁呢班外國團隊好犀利喎，真係好犀利喎，因為佢喺因為佢由一開始，我睇住佢故事落嘅時候，我一路都心諗，我睇你點死啊，我睇你點搞，我睇你點樣兜。啊，點解你會上到呢？咁奇怪，佢成個故事完咗，我就哇，呢班友原來好熟我哋國家嘅即係電檢條例，佢哋嘅法律，OK 喎，同埋即係你知啊，大陸都係嗰句啊，成日都係講嚟講去，最尾冇鬼啊嘛，係嘛？佢成個故事，佢即係你都知啊，山魈即係佢會有表裏世界，而表裏世界都唔係現實世界嚟噶嘛。係咪？咁即係呢個其實都知，但係好犀利啊！犀利在個導演正正就係用咗呢一個嘅優點去解釋晒成件事咯。咁我就哇，係得喎，大佬，你啲諗法真係，即係佢唔即係你知啊？大陸嘅電影你都知啊，大陸嘅恐怖電影其實最失敗就係咩？佢永遠要話俾你聽有冇鬼啊嘛，啱啊！人哋係真係。人哋真係諗法係行一步啊！我根本唔同你講係唔係鬼，佢直情係如果你呢笪地方係咁樣嘅，咁得咯。咁你大陸唔好睇嘅原因點啊？我同你講呢啲唔係鬼，我最尾一定要同你解釋翻呢啲係咩事嚟嘅，啱唔啱啊？即係你唔使猜測。你千祈唔好猜測，因為你如果你有聽我之前做影評，你可能話佢會唔會行蜀夢嗰條通啊？嗱，你唔好估錯，佢嘅手法係比蜀夢高張，佢嘅手法係比蜀夢高張。雖然咧即係有啲地方係有少少重疊嘅，但係唔係佢完全佢唔會同你講話呢一個人佢就係有精神病，佢完全冇咁樣同你講過，由頭到尾，佢一路都係呢件事究竟係真係假，冇人知。但係你就喺男主角雙眼度睇住晒成件事嘅進行式，現在、過去、將來，而家呢一下點，去到完嗰下點，即係你睇晒。同埋呢套戲呢，我點解講話值得睇呢？因為唔計佢個劇本流程，唔計佢剪接師嗰個功力。唔計佢個美術做得好，我同你講呢套戲亦都隱藏咗一個好大嘅因素喺入邊，解釋咗之前大家睇寂靜嶺一睇到就頭皮發麻嘅原因，佢有解釋到嘅，即係嗰個樣嘢係點嚟嘅，咁嗰嚿嘢係咩嚟嘅？咁我覺得係好值得睇咯吓，即係如果你對隻遊戲唔係好熟悉嘅，我真係建議你睇翻前面2集先。你先好入戲院睇，咁係會好啲嘅。咁咧，講翻去嗰個美術咧，點解我頭先會咁樣講？我覺得佢做得好好。我點解咁講話佢做得好好咧？因為我相信個美術同個導演一定係傾咗好耐嘅。因為如果你有睇翻第一集同第二集，或者你有打過山魈嘅 game 咧，你係會知道其實佢嗰個地方咧係好壓抑噶，好點講咧？好絕望，好心寒，好沉重，好
好鬱結嘅嗰種好抑鬱嘅，總之嗰個狀態係咁樣噶。但係佢今次佢做到嗰個女世界係點樣咧？佢因為因應個故事線嘅初期，佢就將到嗰個女世界嗰種改變，即係佢有做到冇咁壓抑嘅，佢有刻意去做過，但亦都同時，因為以前喺個表世界係冇見到有啲咩古靈精怪嘢啊嘛，佢今套就話俾你聽，開山嗰種盤古初開嗰種混沌，即係可能你會喺女世界表世界都會有一啲重疊咗嘅地方，你都有機會遇到啲危險嘅咁樣嘅。咁變相我喺個成個故事嗰個流程嗰個故事線咧，我就覺得哇！幾得喎，真係，同埋佢喺個美術上面，佢真係做到今次嗰個女世界係令你有種好危險、好緊張嗰種情緒。佢冇第一集、第二集做到嗰種好絕望、好沉鬱，因為你知道去到第一、第二集嗰個故事其實係因為嗰個世界已經係病入膏肓噶啦嘛，即係喺個故事入邊。已經係病入膏肓嘛，咁佢今次呢一個就係啱啱盤古初開呢笪地方開始亂啦，點解亂啦？啱啱亂嘅時候係點啦？咁樣樣，即係你就會有感覺到一種進化嘅過程，原來係由咁樣樣去到之後咁樣樣嘅，咁哇，咁你就會話掂喎，大佬呢個真係好嘢喎，你做到咁樣，同埋咧以往你會感覺到。呢笪地方啱啱開始出事，因為好大嘅對比係咩呢？以前你睇第一集同第二集呢，佢一去到女世界呢，得翻鐵線嘅咋，係乜嘢都冇噶。咁但係你今次睇呢，佢會有嗰啲淨係得翻鐵線嘅地方，但係佢有啲地方呢，係仍然會有其他即係建築物料喺度嘅，即係佢唔完全係燒到盡，乜都冇晒。佢唔完全係嗰一種，佢仲會有啲嘢剩喺度嘅。同埋咧，佢亦都有講到呢笪地方點解出事，同埋呢笪地方之前嘅人發生緊啲咩事，點解會有咁樣嘅團體會喺呢一度咁樣，佢會有講解晒，即係將成個大模型頭到尾呢班人點嚟嘅，呢笪地方出咗啲咩事嘅，而令引致到呢對男主角。出現咗咩事嘅，同埋後邊發生表裏世界嗰啲古靈精怪嘢點嚟嘅？哦，原來係咁，佢有一個好完整嘅解釋咯。即係我自己都咁好咯，套電影好好喺呢度咯。咁啊，即係喺個劇本啦，喺個美術上面啦，我覺得我係俾一個好高嘅評價呢套電影咯。咁然之後咁喺個畫面咧，喺個剪接上面咁點啊咁樣？我可以好老實咁同你講，呢套戲呢，佢個分野點比較明顯嘅。一開始你就，如果你有打火機嘅話呢，你一開始你就，哇！呢套戲真係還原喎，佢嗰種還原係包括咗好多嘢啫，你知啦。佢個收音機遇到啲古靈精怪嘢就越嗰啲 white noise。就會越響越大噶嘛，即係嗰啲雜音啊，佢唔一定係 white noise 嘅 pink noise，其實都唔算係 pink noise，總之就係雜訊啦。佢越接近嗰啲越大聲，佢第一佢有還原到呢樣嘢，第二佢有還原到即係其實冇好激進嘅熱兵器啦，只有現場見到啲咩嘅普通冷兵器啦。佢亦都有還原到呢樣嘢啦，咁佢亦都有還原到啲即係例牌，你成日見到嗰啲卒仔嗰啲怪物啦，你一樣有見到啦，同埋嗰個黑暗啊，同埋嗰個逃走嗰個環境啊，同埋佢還原咗好多 game 嘅場面噶，包括即係譬如你個主角嘅第一視線啦，發生緊件事嗰個自暴自棄嘅場景啦，或者佢去尋找佢個伴侶嘅過程啦，嗰啲角度嗰啲拍攝手法咧，好 game 噶，真係好 game。我同你講，套戲好似差唔多，我頭先都差唔多睇咗個幾兩個鐘，好似差唔多都有2個鐘。我咁講啊，你可以講佢頭嗰段咧，即係部戲分上下兩節嘅，頭嗰段好 game 嘅世界嘅，真係好 game 嘅世界。去到後面嗰段佢要講故事啦，
佢就導演就會用翻佢哋嘅方式去講，就開始去用一種剪接手法去表達佢成件事，佢同女主角發生咩事。呢笪地方係咩事？佢哋點解會發生後邊嘅嘢？點解需要翻去揾佢？佢就用一個表世界、裏世界、現實世界嘅回憶同埋現實世界嘅現在，拆到好碎咁去講解佢發生緊咩事。而佢嗰個講解嘅方式中間包含晒所有美術明確分開咗個場景，然後再用好碎嘅方式將個故事串聯翻埋一齊，你係唔會覺得亂嘅。你係會消化到嘅，咁所以我讚佢嘅地方喺呢度，因為你知如果用呢啲方法去剪接，其實係幾亂嘅。但係我覺得佢嗰個手法，我覺得做得幾好咯。去到翻去，同埋咧中間有個小彩蛋嘅，就係你會聽翻無端白事，你會聽翻第一集嘅一啲 backing track 嘅，即係佢會有啲 background music 喺後邊。咦，你呢條聲咪第一集嘅，但係佢冇盡用嘅。佢好快滲一滲，跟住就好快就冇咗，即係原來係第一、第二集後邊嗰啲好乸沉鬱、好乸絕望、好乸鬱結嗰啲，好快後邊佢就冇啦。原來一開始喺呢度開始嘅，呢度係一個起點嚟嘅，原來係咁樣嘅，咁好正啊！我自己覺得套戲，即係如果你問我10分俾滿分呢套戲，我應該我都真係會俾。我都會俾9點，都唔好9點太多，9點我驚以後可能仲有啲再好啲，我驚翻唔到轉頭。如果俾我會俾9分咯，我會俾9分。唯一點解可能俾唔到9.5分呢？我覺得後邊即係你估唔到佢話大佬你咁樣嚟到音樂嘅，我入嚟諗住睇到恐怖片，點知後邊最尾你就用最快嘅手法話俾我聽，其實係愛情片嚟嘅，咁得唔得呢？我收貨嘅，我又收貨嘅，因為佢前面俾得足我，交得好足，即係嗰啲危險場面啊、驚嚇場面啊、啲 jump scare 啊，我嗰啲俾得好足，反而我就 OK 咯，同埋佢亦都有解釋到每一個你見到嘅古靈精怪係點嚟嘅。我唯一一樣嘢不滿嘅就係女主角嗰個造型，佢啱啱出嚟同後邊個造型係唔同嘅。咁我唔詳細講太多解釋啦，我唯一唔係好滿意嘅就係佢後面嘅造型，亦都其實呢套電影入邊都有講到中間某一啲嗰啲古靈精怪係點解會出嚟嘅，佢都有解釋到嘅。咁我覺得好正啊，套戲圓滿啊！即係如果係我自己，哇，佢有機會出翻一個 box set 做 Blu-ray 嘅，我係100%會翻香港買嘅。咁因為頭先咧，我去睇咧，我幾辛苦啊睇得，因為你知。唉，內地睇電影真係嗰班友仔又喺度自己傾偈啊，大聲啊，又係咁喺度撳着個電話。我心諗睇到緊啲最緊張嗰頭嗰半個鐘啊，最好睇嗰半個鐘啊，前面嗰個妹妹仔喺度係咁撳電話，你知佢仲要光屏喎，係咁我睇撚到佢撳微信啊，好撚嬲！我真係咧咁撚好睇嘅戲，你仲睇呢個閪電話做咩？熄撚咗你睇唔緊要，你出去睇你唔好啦喺我面前反住白光，我哋阻撚住我睇啊，大佬，跟住。我差唔多成15分鐘，我好似如來佛祖咁抬起右手擋住佢手機啲光咯。咁佢唔係坐我隔離，佢坐我前幾行後邊。我唔好影響自己嘅心情。呢套戲好撚正，我索性坐前少少啦。因為我睇戲咧，內地我中意食煙啊嘛，我又衰嘅。你知啊，內地好多地方我哋嗰啲好入嗰啲，你食煙都唔理你，我哋咪坐最後食咯，係嘛？又唔會吹到人啊嘛。咁我又衰嘅，坐最後，所以前面邊個睇電話我好清楚嘅。咁後邊我話算啦，唔值，我坐前去睇。咁哇，享受咗呢套戲，我覺得值啊，掂啊。即係如果有機會翻去香港探下屋企人嘅，我都會二刷嘅呢套電影，因為100%會二刷嘅，因為我覺得 OK 啊，即係同埋佢嗰啲情感線啊，我覺得都幾完整啊，同埋佢真係表達得幾好，即係佢會有一種原來係咁嘅，唔怪之啦咁樣。即係佢除咗做到呢一步之後呢，佢仲會有一個再即係佢再俾男主角再嚟一次嘅話，你會點呢？咁樣咁OK，嗰套戲你就已經知道100%男主角會點做，你已經好確定，你從佢嘅對答，你知道呢個人會點諗嘢，你有一個好圓滿嘅結局走啦。即係總之件事你就唔會好似佢爭啲，有啲缺陷冇，
冇，完全冇呢樣嘢。你睇完之後條戲就好順嘅啦，你就唔會有啲棘住，你就得喎呢個編劇同呢個導演同埋呢個美術你 OK 喎咁同埋咧我覺得啊，佢個男主角揀角我要讚一讚嘅，因為我覺得佢揀得幾好。最初睇咧，我就覺得佢，點解你會揀個咁樣嘅角色嚟拍呢套戲㗎，大佬？佢造型真係冇乜特別喎，又咁樣咁，但係睇下唔係順眼喎，呢條友啊，望下同埋我覺得佢揀，即係唔知佢咪刻意去做，因為第二集嗰隻 game 咧，即係佢話佢故事係《Silent Hill 2》度做出嚟啊，我已經唔記得《Silent Hill 2》講咩啦，所以我唔記得咗個男主角直情個樣係點啊！我就記得第3集係個金髮嘅嗰條女坐輪椅咯。咁啊，我一陣間去重溫下先，因為真係要去做影評嘅時候都要知翻。我一陣間會重溫勾起一下自己嘅回憶嘅。咁但係咧今集嗰個男主角，我覺得佢但係成套戲完咗之後咧，我覺得佢選角係做得好嘅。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覺得 artist 係應該係咁嘅。同埋咧，我覺得佢外形幾討好嘅原因咧，我翻嚟我諗一諗，唔係，原來佢嘅造型，我知道點解我會覺得佢討好啦。原來佢嘅造型係同 Supernatural 入邊嗰個 Sam 啊，好接近噶，真係好接近噶。即係當然佢個嗰個演員嗰個五官都有少少似啦，不過佢就好似比較偏去拉丁裔嗰種樣。咁但係我覺得 OK 嘅，幾好，即係出到嚟藝術家咁樣，有種叫做嗰種頹廢啊，嗰種悶悶不樂啊，嗰種諗唔開啊嗰種樣啊，佢做到嘅。咁至於女演員嚟計咧，雖然戲就唔算好好，不過咧佢又揀得佢即係做嗰種即係新鮮啊、後生啊、索嘅女啊，跟住去到後邊即係講佢有啲問題出現嘅時候，咁我覺得佢做到嗰種基礎嘅，佢又冇做到好即係你會覺得屌你，哇你得唔得㗎？你使唔使啊？即係佢冇去到嗰種嘅，佢只係做翻佢恰如其分，佢冇做出你超出你預期嘅嘢咯。男主角嘅演技我覺得都 OK 嘅，唔算係話好標青，但係佢該有嘅佢俾到你咯。同埋某一啲位置呢，我覺得我唯一一樣嘢覺得佢就係佢將自己搞到個樣太過憂鬱。某一啲位置嘅時候，佢反而做唔到嗰個場景需要佢有嘅表情。咁呢個我會喺影評再重點去講一講嘅，到時開估啦。但係如果你哋係即係講真要去睇呢，我覺得 OK 嘅，即係可以嘅。因為呢套電影呢，我真係講真嗰句，我自己自問呢，我覺得 OK 嘅。但係呢，始終都係咁樣講，啲人話口碑唔係咁好，我就好奇怪，點解口碑唔係咁好呢？因為其實講真，即係你要明白一樣嘢就係，因為好多時候好多即係我哋嗰個年代好多電影化，即係遊戲轉做電影化嘅電影呢，通常嗰個結局都係好慘嘅。但係我講真啦，我今次覺得呢一套即係比起第一同第二套呢，第一同第二我覺得都係少有地遊戲化做電影嘅比較成功嘅。其實第二集啲人就反而唔係太好添，覺得。但係第三集我今次我睇完我就覺得係高度評價，我覺得得喎，大佬，所有嘢都好好。但係唯一一樣嘢，我覺得即係如果你夾硬要揾雞蛋入邊挑骨頭嘅話，就係所有滿足你嘅嘢就喺晒前面咯。即係佢滿足完你啦，佢就一定要花啲時間去講解翻個劇情點解咁樣咯。咁但係喺個講解嘅過程，可能就即係你知啦，電影你睇恐怖片，咁一定要驚，一定要走，一定要啲動作場面啦。咁佢後邊佢係會少啲嘅，係真係少啲，因為要講劇情。但係佢個劇情又會唔會令到你好沉悶啊？頂唔住又唔會嘅，我覺得佢 OK 嘅，即係佢分得好清楚，滿足你慾望嗰 part 佢前面去到中間俾晒你，後邊佢講埋個故事，俾多少少即係叫做話翻俾你聽，原來件事係咁樣發生嘅，咁你就滿足咗你，跟住就
你話死啦，結局啦咁樣嘅情況，咁個男主角會點咧？咁哇，佢亦都俾一個好圓滿嘅你，咁啊滿足住咁走嘅。咁去到後邊咧，結尾嘅時候咧，又係啦，結尾一定唔會放棄佢啲 CG 啦。即係我想講，因為佢呢套戲咧喺前期有好多畫面，你就知道佢係運用 CG 去做嘅，即係佢唔係真係成個景搭出嚟嘅。有好多畫面你睇到，你大約知道哦，佢呢種手法應該係都係播出嚟噶啦。咁樣有啲位置，有啲些你先見到佢應該就先至係真真正搭出嚟去做嘅。咁咧，我自己想講咧，即係嗰個環境唔計嗰個平面美術啊，即係佢調色啊，成咁 kitty 啦。我睇翻佢佢嗰個家居選擇同埋佢嗰個開場啊，我就覺得個燈光我自己都覺得做得幾好，同埋嗰個環境嗰個美指都做得幾好嘅，係真係有心機去做，因為好少可會有導演，即係其實呢啲手法係好常見嘅，特登外邊打翻盞燈入嚟，即係影住佢落雨，令到啲光打到入去屋嘅牆身嘅時候，就見到啲窗花，令到間屋好靚，又有啲水好似喺度流動咁。其實呢啲手法呢，好多電影都會咁做嘅，包括以前香港舊嘅電影都好喜好咁樣做嘅，甚至乎而家新嘅外國電影都好中意咁做嘅，特登揀一個樓底高啲嘅地方。窗花啲花咧密啲嘅，跟住然之後就喺外邊灑水，再打燈翻入嚟，就等啲屋嗰啲影嗰啲窗框嗰啲影啊打翻入嚟，就啲影就冚晒喺個牆度，就令到個牆好靚啦，有個空間咁樣。咁咧呢度我真係要讚讚，因為佢嗰個環境我覺得真係做得好靚，即係唔係一般你睇到嗰種個感覺咯。我自己睇到哇！咦 OK 喎，連呢啲咁樣嘅位置都有落過下心機喎，可以喎。我又即係你本身睇到戲係有期待嘅。我自己嘅結論就係點解俾9分，就係因為你所期待嘅佢都滿足晒你。而有啲地方佢係我自己覺得啊，佢幾細心係做出超出我預期嘅，即係唔係個別嘅演員嘅演技，係整套電影嘅大範圍所有地方。我自己心入邊，我覺得係佢俾到我嘅，即係超出咗我預期，所以我認為值得睇啊，去睇啊，真係噶，唔好錯過呢套電影啊，正嘅，但係最好去睇之前睇翻第一、第二先，可能你要啲時間啊。咁呢套我絕對100%好。咁有人問我嘅，喂，人骨聖殿你上未？人骨聖殿我都想上，我會錄埋佢嘅，但係人骨聖殿唔急啊嘛，因為佢好睇歸好睇，佢冇呢套咁好睇，我可以咁樣講。同埋人骨聖殿，我聽完好多人哋網上做影評，但係我心諗你班友仔都唔知點做影評，佢擺明係抄噶啦。講咁耐，你都冇人講到佢抄邊套戲啊！我做嘅時候，我開估話俾你聽佢抄邊套啦。你班友仔仲話影評人，頂你真係搞鬼！你真係嗰套戲你哋都冇睇過，你都唔好評恐怖片啦！真係講真。不過我到時我人骨聖殿我慢慢講啦，因為人骨聖殿其實我點解我做下我唔想做呢？我唔係唔想做，我係聽完我覺得大家講嚟講去都係好驚訝佢用 iPhone 10幾去拍呢套戲，咁我心諗使乜驚訝啫？屌，第一套28日後都做得好撚閪噶，不嬲。28日後呢個 brand 走出嚟就係就係平價戲嚟噶啦，就係用唔識嘅人走出嚟。講真啊，以前阿 Murphy 佢啱啱出嚟拍嗰套，好似係佢處男作嚟噶。佢嗰陣時就係寂寂無名嘅演員，就係因為28日後先紅嘅啫嘛。大佬，我都唔知你驚訝乜鬼嘢。28日後就係標榜冇錢做出嚟噶嘛。咁你今日哇，個個喺度做影咩？哇，佢居然估唔到佢用部 iPhone 10幾拍出嚟，好驚訝咁樣。唉，我真係靜咗啊，大佬。大佬啊，你睇翻前面啲電影，你再查一查佢咩事，你先做而家呢啲電影嘅影評。你唔可以見到佢 iPhone 好驚訝，佢拍出嚟用 iPhone 拍。唉，本身28日後就係好似疏咁樣噶嘛，就係低成本高回報噶嘛，標榜住咁有乜咁出奇啫，大佬。咁你28週後，即係咁你咁可能佢哋連28週後我諗都冇睇過。其實28週後就係賺到錢之後排場大啲啫嘛，其實一樣啊，大佬。所以我真係哇好
好無言啊！睇到你哋做影評，我唔係想即係唔係想及你哋，但係大佬嗰件事做影評唔係咁啊！本身套電影嘅質素係點，即係人哋趨向嗰個製作手法係點，你首先要理解咗前面嘅事先。你要插入去做，我覺得最好你做下資料搜集先咯。我自己都衰嘅，有時有啲唔係好中意嘅戲，我啱啱睇完諗到咩就上嚟講，我都費事抄，我都會咁我都明嘅。不過咁啦，by the way啦，希望你哋有心機等一等人骨聖殿啦，同埋我跟住依家呢個Return to 山 Hill 呢一套嘅電影影評啦。By the way，我真係希望你哋快啲去睇，即係今晚如果你有機會聽到我嘅，快啲追咗先吓，通宵又好，夜瞓少少又好，追咗先，聽日去睇，OK，正啊呢套嘢。咁我哋影評再見，係咁先。